嗱，而家我哋聽下老師對你呢幾排嘅表現，好唔 OK？OK。Mia 爸爸媽咪同你哋講一下 Mia 最近一啲表現。Mia 咧好愛朗嘅，喺返學嗰一陣有少少有啲啲都唔開心咁樣嘅啫。其實小朋友之間玩咧基本都 OK 嘅，不過有時咧就惡啲，即係會霸道啲。譬如佢呢隻手忍唔住掹咗一下成個碌地，嗰個 Mia 喊咯，問下阿 Chloe 喊咯咁樣。老師今日批評你，話你平時個人太粗魯，啱唔啱啊你？啱。咁以後要點樣啊？要講對唔住。做錯嘢要講乜嘢啊？要講對唔住。要講對唔住咯。咁第日仲會唔會咁粗魯啊？唔會咯。認真啲答我。知道啦。喺學校要點樣啊？要唔得打人，要講對唔住，打得人要對唔住。係咪要相親相愛啊？相親相愛一家人。咁老師話你而家有咩感想？唔知道。老師啱啱批評你，你自己有咩感想啊？想買啲玩具玩。你冇啲傷心嘅咩你？你唔傷心嘅咩你？你傷唔傷心啊？老師批評你。唔傷心啊！我想買玩具，真係就係想買玩具。你吔蕉！